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都唔知點講，但新年流流你就聽我講一個故事啦。事情就係我屋企嘅廳咧有兩個 camera 嘅，第一個 camera 就係你而家見到呢個 angle 由上面影落去噶啦，咁第二個咧就喺我電視面前而家圈住咗嘅一個 camera，個原意就係盡量睇到晒阿 Burger 嘅去向啦，咁當然都可以有陣時同阿姐姐去溝通啦。好啦。咁有一日咧，我就去咗街，去緊朋友屋企嘅途中嘅時候，我就開一開個 camera， 即係開我電視前面嗰一個 camera， 就發現嗰個 angle 係見唔到 Burger 嘅，我就決定 send 幅相俾我姐姐，話俾佢聽，我呢一個 camera 我圈住咗噶啦，就晾住一個膠盒上邊，而因為呢個膠盒咧係令到個 cam 嘅 angle 見唔到當時喺地下嘅 Burger， 我已經 cap 咗張相，再圈住佢，交叉個盒，再加一段英文字，諗住姐姐可以將段英文擺落 Google Translate 變翻印尼文，佢就會明白噶啦，好 straightforward。咁姐姐就好快覆我話 OK， 於是我就去咗睇其他嘢啦。隔咗幾分鐘，我諗住冇問題啦，再 check 一 check 個 camera， 而家睇唔睇到 Burger 先？我再開個 camera 就變咗咁啦。俾個 reference 大家，一開始就係喺綠色個膠盒上面嘅，佢整完呢就變咗喺白色個膠盒上面啦。跟住我就好心平氣和同佢講 ，No need anything under the camera, just on the table is fine。And what do I get? I get this 啊！同大家 recap 翻一次先，由咁變成咁，最後變成咁啊！我只不過係想個 camera 擺翻喺個台啫。呢個時候姐姐就問我：咁tak suci mo tayo ito? Purkale fan kau。跟住我忍住道氣講：唔係啊，要兩冇嘢，要全部盒拎走晒，唔要，個 camera 擺喺台 ，no box。接下落嚟，佢就 send 咗呢兩張相俾我啦。我都唔係好明，已經冇乜心機嘅我，決定再次畫啲交叉俾佢。但係 box 都我都擺下邊 ，no box 都我都拎走啊。唔係啊，咩 box 乜嘢都唔要啊，嗰個 camera on the table 喺個台上邊，下邊乜嘢都唔要，拎走晒。OK， 去到最後，我都係決定俾心機 AI 張相俾佢。Sorry 姐姐，我下次會努力啲噶啦。咁tak suci。唔好意思，小姐。